嗱又點啊？步步高升啊！梗係咁講㗎啦。花精啊，個女啊，仔仔咪喺買嘢。唔係佢梗係講呢句拉尾㗎啦，梗係冇都係呢句㗎啦。啲俗語講㗎啦嘛，睇唔一路跟落去㗎啦嘛。財源廣進。其實唔係啊，呢次啊，係啊，梗係步步高升㗎啦，係咪啊？生意興隆，同途大市。係啦，點啊？哦，起身。哇，同啲人幫工啊，幾好啊！你睇下對住啲嗰啲人啊，個個幫手做。而家有啊嗱，呢個擺落個瓶口度啊，你又知喎，啊，係啦，嗱個